早晨，咁早嘅收工啦？我翻學啊，好咩咧？飛機維修員。哇，好似到喎呢個課室。哇，咦？點解全部都係男仔嚟？驚唔驚啊？我而家突然間 feel 到好似有少少心跳加速咁樣，點解會咁㗎？同埋裏邊好多啲機器啊，好驚訝！我冇 expect 過，頭先一踏入去見到哦，原來全部男仔，我會心諗係咪真係冇乜女仔會有興趣咧？但係原來唔係嘅喎，即係好 welcome 女仔都去一齊學。OK， 加油！好入去啦！佢哋好正經啊，個個都。Hi， 你好啊！大家好正經喎，好得人驚嘅呢一個堂，係咪你教我啊？今日都好歡迎啦！阿 Tiffany 會成為我哋今日一份子嘅，會 join 埋我哋一齊上堂嘅。知唔知上咩 Tiffany 今日？維修飛機，但係係啦，維修好大沓嘢喎呢度。係啊，大家都要用到㗎嘛。第一反應一定係驚嘅。阿 Sir 第一件事就係派咗一啲 notes 俾我哋睇啦，輕輕咁樣介紹過唔同嘅螺絲啊，佢哋嘅頭會係有啲咩唔同啊，有啲咩用途啊咁樣樣。我哋裝拆螺絲嘅時候咧，會用到啲咩工具啊 Tiffany 知唔知啊？嚇？咩啊？用啲咩工具啊？去裝螺絲。嗰啲扭嗰啲。扭嗰啲。係啦。咩嚟㗎？扭嗰啲係？有冇同 Screwdriver。係啦，啱啊，有 screwdriver。哇！呢一款係比較獨特少少嘅，而係我哋本土文化工具，佢叫做揈揈。揈揈。係啊，揈揈啊。咩叫做揈揈嘅？因為係啦，方便去安裝拆螺絲嘅。我真係好 focus，我好想學到嗰件事嘅，但係就發覺原來眼見咧就好似唔會太困難，即係都知道係有複雜程度喺度嘅，但係就唔會想像到係有咁細微嘅位係要執得好緊。所以要好確保自己做嘅時候個流程係啱咯。哦，即係其實係都係安全。冇錯，所有嘢都係安全行先嘅。所以呢個真係發覺。急唔嚟啊！今日我哋會最 focus 係啲咩課堂咧？就係點樣去做啲 lock wire 嘅工作㗎啦。我會有個概念，我知道係用翻個 wire 點樣鎖實。好，跟住咧就度一度 ，make sure 佢盡量平衡。之後咧就要做最錯嘅動作啦。好，夾住佢下邊呢度。OK， 我呢次識㗎啦，我唔會撞爛啲嘢㗎。OK，one two three。哦，係啦，膊頭放鬆，用手哦啊，係啦，好好多。係咪好蓬嗰隻？好 thank you。初頭睇阿 Sir 咧去戳直個 wire 咧，係用個手腕去戳佢嘅。咁但係我係聽到個聲咧，我以為佢係敲落去嗰個板嗰度。因為可能我隻眼咧係望住個 wire，我冇望佢側根嘅範圍。跟住我就喺度諗啦，哦，到我要做嘅時候，我就要揾個地方敲。自己就住隻手。呢頭哇！自己就住隻手。呢頭哇！我連部機都跌埋啦，搞到好多破壞啦，度好似冧樓咁樣啦。跟住咧開始做第一個 twist 先，第二邊就咁樣 under。冇錯啦 ，under 跟住佢已經識得快放去 under 嘅位置啦，即係顯得佢已經係啱咗個方向啦。哇！我咁樣諗，不停咁樣 twist， 仲要如果調轉個人咁樣，都其實都幾冇錯啊！幾攰嗰啲件事。咦？好似到咯喎，啱啱到，咦？好似多咗少少添。你頭先斷多咗啊嘛 ，untwist。哦。點解唔可以 untwist 啊？twist 咗之後，你條 wire 會曲會亂。原來係要即係好 focus 到喺每一個細微位，因為都有佢嘅技巧喺度。今日除咗 lock wire 啦，除咗裝拆螺絲 panel 之外啦，仲有一個地方會去嘅，就係我哋嘅車頭啦。知唔知咩車頭？一聽到車頭，當然係諗車線啦。但係我喺度心諗啦，但係飛機唔係車嚟㗎嘛？你哋知唔知㗎？飛機 engine。
哦，飛機 engine。哇！真係好好啊！係啊，但係點解飛機 engine 會有咁嘅名咧？就係因為飛機有唔同車頭噶嘛。喂，第一車頭做嘢，第二車頭做嘢，咁樣方便好多嘅。咁嚟到呢一 part 啦，我哋好多時做維修嘅時候啦，都要知道咗佢哋嗰啲 condition 如何，先至會做一啲檢查維修噶嘛。第一次見到咁大嘅飛機嘅 engine 啦，咁大嘅葉啊，即係好似飛機葉，成日都會離遠睇到佢喺度揈噶嘛。咁但係你唔會咁近距離見到嘅時候，我會好神奇嘅件事。體驗完成個啦，最後你覺得個感受係點？我會形容今日嘅 training 係專注力。我發覺每一樣嘢其實你要夠專注去每一個 step 都要做啱佢咧，咁先至可以達到安全最高嘅level 咯。